路車庫啦。即係我哋而家喺地下車庫嗰度，我哋而家上緊手電梯。我哋喺嗰邊發啲聲叫佢哋過嚟啊！睇下佢哋嚟啦嚟啊！之後我哋就喺下邊嘅二舅母，唔係我阿爸、我阿媽、我阿婆、我嘅阿嫲、我嘅我阿爺，阿爺已經到鄉下㗎啦。坐啲車啊！佢哋坐咗大巴，琴日就走咗啦。但係我哋咧花四會全程200公里，三個鐘。公里咧就得2個半鐘嘅。唔係310公里啊！全程大概三個鐘到達。3個鐘，不過咧就唔使3個鐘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向前行，就去翻嗰邊，然之後我哋等佢哋，然之後咧我就要暫停錄影啦，因為關嗰度唔俾錄影。係啊，錄影係犯法嘅，關嗰度。錄影嘅犯嘅，佢會拆你鏡頭，我唔知啊嚇。係啊，係佢唔會拆你鏡頭，佢刪除你。徹底刪除。就係咁樣，不過我唔知道呢個。因為關口係國家係嗰個唔得錄出去嘅嘢咯，反正我都唔知點講好。你幫我唔俾啊！啊唔俾佢食啲禁止用手機嘅嗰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個玩具車可唔可以過到咧？我個人就覺得咧應該係可以過到嘅，我都係嘅。因為咧曾經咧係有人過唔到啊，曾經有人咧帶個玩具手榴彈係收咗啦，係。嗰啲玩具槍咧又唔止真槍，同埋咧我表哥咧都帶咗槍嘅。嗰個玩具槍啦，不過呢個就似玩具槍啲，佢嗰個就似真槍啲嘅。係啦，我俾一睇，佢嗰個就比較真實啲咯，就係。咁我哋好之後我哋就要我哋上暫停錄影啦，各位。係我哋要暫停錄影，我哋去港北，出咗港北嗰度再見。之後我哋去攞車嘅，我哋會去中山三鄉嗰度攞車嘅。我哋一齊都喺度錄緊影嘅，拍緊視頻。O K。我而家要睇下佢哋喺邊啦。見到。之後咧，咁我哋去記錄，之後我哋就會去三鄉見啦。中山三鄉見，我哋係全程直播嘅。我哋而家係搭緊呢個啦。OK， 拜拜，等陣再嚟。仲影？成家上去唔俾人。OK，而家搭緊呢。應該寫啲乜嘢啊？拍片咯。OK，我哋坐上 lift 啦。好大聲。嚟啦！落啊！使唔使提款啊？到啦！使唔使？我哋下一節再見。